喂，全部唔好搬住，埋嚟。四奶奶話柴狗係人才，依家升佢做副工頭，你哋以後全部聽佢話，好地做啦。柴狗，乜你識四奶奶嘅咩？四奶奶對你咁好嘅？係啦，喂，柴狗，以後真係多多關注我哋班手足先得啦。咩柴狗啊？要叫柴狗哥。柴狗哥，你以前就係有食無功啫，唔會升咗副工頭之後都有食無功啩？嘿，你估四奶奶好似嗰個刻薄成家咁咩？我柴狗啊，生命佩服嘅人冇幾多個嘅啫，女人啊更加少。四奶奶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唯才是用，言出必行，是伙記如子疾。嗱，我柴狗鐵咗條心，企喺四奶奶嗰邊噶啦。如果你哋想有好日子過啊，都要企埋喺四奶奶嗰邊。喂，柴狗哥啊，你講到四奶奶咁好啊，幫我哋爭取下。係咯，人哋買康請咕喱啊，有成30文錢一日㗎，我哋得嗰25文錢。係咯，柴狗哥，你真係幫我哋出句聲先得啦。係我哋唔貪心噶，攞翻30文錢就夠噶啦。係咯，你都知搬米辛苦㗎啦。係咯，得，陣間我就去同阿長發叔講，叫佢向嗰個刻薄成家反映。如果佢唔理我嘅，我直接同四奶奶傾，到時佢冇得怪我哋啦。我真係教晒你㗎，教你啦！成套計劃嚟㗎，嗰個阿爹根本就有晒成套計劃要廢咗我，先係捧個必正咧上去做二掌櫃。臨出門口啦，就吩咐我要同嗰個女人一齊管理慶豐年，跟住個女人就安排嗰啲人入嚟米倉度做。娘親啊，我真係越諗越心寒啊！你諗下辦法嚇？你唔使咁擔心喎，所謂切肉不離皮啊嘛，你始終係你爹條腸出嘅，要擔心就擔心嗰個女人啊。唔係你娘親，你未見過嗰個柴狗咋？佢真係囂張到不得了㗎！晏晝先升佢做副工頭，夜晚黑就揾阿長發叔咧話要加人工，要全個米倉啲工人一齊加，仲叫我啊聽日晏晝要俾個答覆佢喎。邊文啊？如果聽日嗰個柴狗要加10文錢嘅，你加20文錢俾佢啦。嚇？如果佢要求加20文錢嘅，你加夠40文錢俾佢。係娘親，你講乜嘢？你唔記得我教你啦咩？權謀啊！喂，手續快，手續有嘢宣佈，有嘢宣佈。點啊？柴狗哥，係咪幫我哋爭取到30文錢人工啊30文錢啊，爭取唔到啦。咁即係29文錢咧？錯28啊？錯？27咧？錯26。錯25，咁咪即係冇加過？唔係減人工啊嘛？係啊！錯，通通都錯。大少爺應承我，每人每日加到35文錢。得30文錢嘅啫喎！大少爺咁好死，佢絕死死一定係啦！大家應該要多謝邊個啊？錯，一樣錯。嗰個刻薄成家同我講啊，佢話今次係睇在四奶奶份上先加到我哋35文錢嘅，要多謝四奶奶。多謝四奶奶！阿柴狗哥，啱啱先加完人工俾你，咁快又要改善伙食？哎呀，大少爺，我哋好陰功㗎，餐餐都係菜炒菜豆腐乾，有陣時真係豬肉都分唔到嚿㗎。你知啦，我哋賣氣力㗎嘛，有幾個手足啊，拖下米暈低咗啊。咪啱嘅嚇，查實四媽都有提過要改善一下你哋嘅伙食。嗱咁啦，以後每餐就加多2斤肉，初二16做牙嗰啲就每圍添多隻雞啦。添多隻雞。哇！真係好雞食喎，係軟流口喎！哎，咪住！喂，老叔，我哋做咕喱做到有雞食，要多謝邊個啊？多謝四奶奶！嗱聲，俾埋啲價佢。大少，嗱，小心。阿柴狗哥，大師啊，點啊？佢膳食改善完咧，滿唔滿意？滿意。你睇下大家做得幾落力，幾開心就知啊！滿意就好啦，仲有咩要求啊嘛？都冇咩㗎啦。不過咧，阿大少爺，有啲伙計同我提過，佢話咧想即係中秋啊同埋過冬咧咁啊有假放。你知啦，中秋節人月團圓啊嘛，咁啊過冬大過年啊嘛。啱喎，阿四媽又同我提過喎，咁係嘅嚇。
啲兄弟一年到晚都係咁做，得嗰幾日春節假放又好陰功。係啦，嗱咁啊，柴九哥，嗱晏啲我翻米倉，我俾個好消息你。等我啊。大師爺，大家停手，唔好搬住。大少爺有事要宣佈。我哋慶豐連米行一向都上下一心，無分彼此。但係近代發現有一個四奶奶幫，以柴九為首，向米行諸多要求，加完人工又話要改善伙食，仲離譜到話要放中秋冬自假。我作為慶豐年嘅東主，實在忍無可忍，亦都唔容許有山頭主義。所以我向大家宣佈，自柴九以下，凡係四奶奶幫嘅人，又或者自稱過係四奶奶幫嘅人，即係你哋全部一律開除，聽日睇返工。開除我哋！大師爺，唔好掂我！你唔好走住，講清楚先。啲路，頭先講得好清楚。四奶奶知唔知呢件事㗎？大師爺！喂，柴九哥，係啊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四奶奶一定唔知呢件事嘅，我哋一齊出去漲價，揾四奶奶主持公道。哇！你做咩啊？我叫柴九，係米倉嘅副工頭，佢哋係米倉嘅伙計，我哋有緊要事要見你四奶奶。喂！你哋唔入得去㗎，你哋全部喺度等，我入去幫你哋通傳。老爺啊，老爺，出邊有個人叫柴九，帶咗米倉好多伙計嚟，而家響門口話要見四奶奶啊！嚇！個柴九帶咁多人嚟我屋企做咩啊？阿爹，阿柴九同埋米倉啲伙計咧，我下晝已經一次過開除晒，我諗佢哋唔憤氣先走嚟嘈嘅啫。一次過開除咗所有啲伙計，發生咩事啊？阿爹，你有所不知啦，你行開咗幾日啫嘛，有人搞山頭主義，仲搞咗咩四奶奶幫出嚟？四奶奶幫？咩四奶奶幫啊？啊？我根本都唔知有咩四奶奶幫。呢幾日我都出咗去同黃老闆傾生意。唔係喎，四媽，嗰個柴九開口又話四奶奶，埋口又話四奶奶，佢仲話自己係你嘅人嚟喎。阿哥，咁都係柴九一個自己有問題啫，唔使炒其他人㗎。哎呀，必正，你冇睇到四奶奶幫嗰啲囂張法啫。嗰個柴九第一日做副工頭，已經走嚟揾我嘈，話要中秋啊、冬至啊放假喎。我睇就四媽份上咪應承佢咯。喂，全行都冇咁規矩嘅喎。咪係咯，點知第二日佢又走嚟煩我啊，話要改善伙食啊，做牙一隻雞唔夠，每圍台要加夠2隻雞。哦，我又睇在四媽份上，我就應承佢。點知第3日又離譜啦，話要加人工，要全個米倉啲工人每日加個35文錢。嚇！全無尺嘅工價都係得30文錢一日啫喎。老爺啊，我做咗慶豐年嘅掌櫃咁耐，從來就未見過一個伙計咁囂張嘅。我諗你要盡快剷除四奶奶幫先得啦。啊，係啊，老爺，我唔記得同你講啊，今日米鋪咧就有2個老伙計嚟同我呻啊。佢話咩四奶奶幫我有人工加，佢哋冇人工加嘛，好心淡，冇心機做咁話喎。阿光，你出去同佢哋講，佢哋已經全部被解僱，永不錄用。呢句説話我蔣橋講嘅。係，老爺。阿爹，照咁講都係柴九一個人搞事啫，淨係炒佢咪得咯？唔得，一間有咁多伙計嘅鋪頭，最罩嘅就係搞山頭主義。邊文？你有咩後著啊？阿爹，我辦事你放心，我已經揾定晒幾10個散工嚟頂住先㗎啦。做得啱，令我出多啲錢，請多幾個替工，都唔可以妥協嘅。唉，冇事啦，冇事啦，食飯啦。長發叔啊，我想請問聲，柴九當時係話要加幾多錢人工㗎？總之係好過分啦。我淨係想你答我係幾多錢？佢啊，佢我希望你可以憑良心講呢一句，係幾多錢？都話35文錢一日咯。哦，佢一開口啊就要35文錢啊！
長發叔，你講大話係咩啊？蔣老闆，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啊，蔣老闆，我哋當初咧只係要求市價30文錢嘅啫，我哋從來冇話過35文錢嘅。係大少爺，佢話睇在四奶奶份上，加到我哋35文錢嘅啫。係啊，我哋邊個收？你唔好聽佢哋講，佢哋怕俾我炒先死口唔認。你根本整定個氹俾我哋踩嘅。仲有啊，蔣老闆，我哋冇話過做牙要加隻雞嘅，我哋只係話加少少肉，等啲伙食好翻啲嘅啫。係啊，我哋呢個係你自己講嘅，我哋幾時係講？咪嘈！我諗呢件事係中間有啲誤會嘅啫。你翻出去先啦，聽朝照常翻工。遲啲我會俾個交代你哋㗎啦。翻出去先啦，翻出去先。多謝老闆，翻出去先啦。阿爹，你冇聽過柴狗亂咁噏，佢根本喺度。好啦好啦，而家俾個人話我聽，呢個風波係點樣搞出嚟嘅？老爺，好明顯係有人一直刻薄慶豐年嘅伙計，所以令佢哋累積咗好多怨氣。喂，你話有人，你話邊個先？你講清楚啲喎！你而家指住和尚罵禿路啊？係，我話刻薄啲伙計嗰人就係你。我係攞住阿爺一句説話做人嘅啫。視伙計如子侄，我點刻薄佢哋啊？通行嘅公價都係30文錢，你就只係俾25文錢啲伙計，咁算唔算刻薄啊？你識唔識做生意啊？呢個減省成本，你聽過未啊？咁有食無功又算唔算刻薄啊？咩有成無功啊？邊個有成無功啊？頭先帶頭入嚟嗰個柴狗喺未做副工頭之前呢，就淨係有食無功嘅啫。成個米倉嘅伙計都知道㗎啦。啲有食無功嘅陰質事，竟然喺我哋慶豐年米業度發生。老爺，大少爺唔會做出咁嘅事㗎。阿爹，我真係冇做過。你唔好信嗰個柴狗咯，佢亂噏㗎咋。你信佢？你信佢偷土兜佢都唔信我。我撲心撲命為咗慶豐年，我仲拼埋條命去救我母仔喎。乜係你救母仔翻嚟嘅咩？你點救佢㗎？你哋究竟講乜嘢啊？講清楚俾我聽啦！邊個救母仔㗎？必正，你快啲講啦！冇錯，當我喺西山發現母仔，係我孭母仔翻嚟。阿哥只不過啱啱經過孭走母仔。你個不肖子！我冇阿爹。不知所謂。